局長，上年咧11月兩電就公布咗最新嘅電費啦。咁中電咧平均就按年嗰個平均淨電費咧按年咧減咗2.6%。咁啊，港燈咧就減咗2.2%。今次減價嗰個主要原因其實就係燃料費下降嘅。咁如果我哋拆開佢嚟睇咧，基本電費其實中電同港燈咧都加咗喎。啊，中電就加咗3.3%，港燈咧就加咗4.1%。咁其實隨住嗰個極端天氣越嚟越嚴重啦，我估兩電都會投資更加多嘅設備啦、人手啦、科技啦落去做一啲防止呢個極端天氣嘅影響嘅。我哋睇到未來嗰個電費其實咧不跌咧就可能會反升添。咁但係市民嗰個收入咧就冇加到啦，基本生活費就不斷咁樣上升，所以長遠我哋都要諗下點樣可以降低嗰個電費。我知政府咧其實一路都有同內地買電嘅，咁我想問下，究竟而家我哋同內地買電同埋香港自己做電嗰個成本係差幾多呢？有冇得靠內地買電長遠去降低我哋嗰個電費價格呢？咁第二條問題咧就係而家政府咧就發展北部都會區啦，咁未來好多人口啊、工商下都會搬咗上去啦。咁港燈嗰啲客戶咧，其實就越嚟越少。咁我哋本身預計可能有個中部水域人工島，港燈就會攞嚟做啦。咁但係而家擱置咗啦。其實港燈咧就補唔翻嗰啲客啦。咁電費其實就會越嚟越貴嘅，搞到港島啦、九龍同埋新界嘅電費咧，可能會有一個幾明顯嘅差別。我想問政府會唔會考慮下合併兩電呢？唔該，主席。局長，你有2分鐘左右。好多謝張議員嗰個嘅問題。香港我哋嗰個嘅電力市場咧，我哋係一個嘅商業嘅一個嘅市場嚟嘅。咁所以咧，即係佢兩電佢哋是否合併咧可能咧要睇下佢哋自己嗰啲嘅商業公司佢哋自己嗰啲嘅考慮啊咁樣。咁但係咧，我哋政府我哋整體個電力政策咧基本上我哋係有3點嘅。第一點我哋就係睇要提供一個安全穩定嘅電力咧。第二我哋要提供一個清潔嘅電力咧。即係我哋邁向碳中和啊嘛。第3點咧就係話咧即係咧我哋要係一個大家係合理嘅一個電價嘅一個電力。所以剛才咧即係莊議員你提出嚟嘅話咧就話咧長遠嚟講，我哋點樣可以去能夠控制到個電價嘅上升同埋點樣能夠令到將來我哋邁向碳中和嘅時候揾到啲平嘅電咧？呢個的確就係我哋嗰個嘅策略裏邊咧，我哋一路仲要探討嘅一環。你具體地問我哋有冇計劃，我哋係向內地嚟到買多啲電，我哋係有嘅。所以喺我哋嘅計劃裏邊咧，我哋都講咗就話咧我哋去到2035年嘅時候咧，我哋期望將我哋內地輸入嚟香港嘅零碳嘅電力嘅比例咧係提高到60%到70%嘅。咁所以我哋係有咁樣嘅計劃，希望係可以做到呢一點。咁另外就係話咧呢一個嘅我哋到我哋內地輸入呢一個零碳電力嚟香港嘅時候咧，唔係淨係輸入俾呢一個嘅中華電力嘅，到時咧一樣係會提供咧將係俾供應咧俾香港島。咁所以咧我哋希望可以整體透過呢個咁嘅策略咧，能夠可以控制到咧亦都可以將個電費係可以降到一個最低嘅一個階段，但係我哋亦都可以咧係邁向碳中和嘅。多謝主席。